因為我哋原本咧計劃係即係正月15結婚嘅，但係依家出現咗啲問題啊！佢忽然之間佢話唔結婚啊，我好無奈，我好無語啊！點解啊？其實我覺得唔係一件咩大事啫，我同你講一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一件大事，但係咧佢突然之間話唔同你結婚嘅，咁你係咩問題？係啊，你係識咗男仔喺出邊玩？冇，我好專一噶，我同佢拍拖咗3年啦，3年唔係3個月喎。咁但係啲人話你肯定係捉咗嗱，直播間嗰啲作家咧，唔好噏當秘笈啊！知唔知啊？咁你係咩事啊？咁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咁冇理由話我無啦啦噶。如果定好日子嘅，就係依家佢因為啲小事同我嘈咗起身，佢仲講咗好多晦氣嘅說話，佢話唔結啦。你話我同佢一齊咁耐，我將我女人我嘅即係花年月華都俾晒佢啦，佢就話唔結，所以我呢段時間我都好委屈啊。咁你係點樣狀況？你講清楚先得噶。咁我同你講啊，小圓姐姐，我身高1米6，我大專學歷，我月收入有6000蚊。其實我個樣生得都幾好噶，幾 OK 噶。我平時咧出街啊，回頭率都幾高噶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媽就問佢哋攞嗰個禮金咧，係攞咗88000。後面我男朋友佢阿媽係應承咗，但係我媽後面就覺得有啲少咯，就叫佢哋加到128000。你邊度人嚟噶？廣東人咯。128000啊？係啊。後面咧，我媽又話佢嘅姊妹咧，佢當時佢嫁女啊，都俾咗168000啊。而且啊，我媽呢個閨蜜佢個女身高先1米5幾，個樣又生得唔係特別好睇，佢仲又矮又肥喎。咁我生得咁靚係咪先？所以我媽心入面又有啲唔平衡咯。你阿媽心入邊唔平衡，咁唔平衡嘅，因為咧你阿媽喺度同人哋比較，覺得咧自己個女咁吊掂咁鳩柒靚，點解俾得咁少係咪？係啊，就係咁樣啊。有冇啲外母連上嚟啊？咁然之後咧，咁後尾咧，即係10月份嗰陣，我就同我男朋友翻嚟食飯嘅時候，我媽就問佢可唔可以再一次再加多少少禮金？加多少少即係加到幾多？加到168000咯，即係加多4萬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升咗幾次喎，因為第一次人哋冇意見，第二次都冇意見喎，有好多嘢係事不過三嘅喎。咁你不斷咁樣去揀，你不斷咁樣去攀比，咁點算啊？我想問下咧，你阿媽係咪好中意同人哋攀比嘅啫？咁見到佢閨蜜嘅女咁樣都嫁到高過我，咁對比咪覺得我好蝕底？佢係咁樣嘅諗法噶。你嫁翻本地，咁即係話你都係攀比嘅喎。咁你俾到幾多啊？咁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咁而家有咁多人優秀過你男朋友，有咁多人有錢過你男朋友，有啲人俾1000幾百萬。你睇下，你可以俾下郭晶晶，可以俾下第二個噶。咁好多人都俾好高禮金嘅喎。如果你咁樣俾落去嘅，你要睇嘅係睇呢個男仔嘅自身能力先得噶，同埋佢父母嘅接受程度先得噶。唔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今次真係最後一次加噶啦，唔會再加噶啦。你話俾得少咧，第時會俾人笑噶。咁其實加又唔多啫，先至4萬蚊啫嘛，好閒啫係嘛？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做家婆嘅？如果你係咁樣嘅心態啦，我又練下啦，第1米啦，有冇人做過家婆嘅啦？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1米。Hello，依個姐姐，我以我嘅即係經驗嚟同你講。你有嫁個女嘅係咪？係啊，當其時我嫁女咧，我話禮金咧任個親家俾嘅，咁佢俾得比較少，我就想加啲，佢就唔同意。我都為咗呢件事咧就糾結咗好耐，又難過咗好耐。我當其時又係同人攀比，因為我有個閨蜜咧，佢嫁女咧，佢就個女就俾我個女多禮金，咁我就又係咁想。你都係嘅，你都係嘅，係就想要多啲。但係我唔係為咗嗰啲錢，要多啲錢嚟乜嘢嘅，但係我就想愛翻少少面子。但係即係到而家諗翻起咧，覺得自己好傻。點解咧？即係為當其時就為咗嗰啲禮金嚟自己谷氣咯，咗一段時間，即係唔開心咗好一段時間。即係其實自己有咁多嘢俾個女嫁，即係為何為咗嗰少少嘅3幾萬禮金嚟唔開心咧？係咪先？但到而家個女結咗婚幾年啦。就因為結婚之後咧，佢家婆當個女好似公主咁寵，真係對我個女好好。咁我覺得呢啲係乜都值翻噶啦。唔係啊，呢位姐姐，你話到時我媽嘅姊妹會笑我媽噶？佢啲姊妹一直話我媽蠢啊，收咁少。你係嫁女唔係賣女，你同阿媽講，只要你哋2個人幸福就 OK 啦。我個女結咗婚幾年，從來一次交都冇嘈過，從來冇鬧過交。唔係啊，我當佢公主咁樣寵，真係當佢公主咁樣寵噶。係啊，呢位姐姐，我係咁嚟嘅，我係咁樣覺得噶，我係覺得佢阿媽睇唔起我，我媽都係咁樣講噶。聽我講好唔好，姐姐？你又講外母，我都係外母嚟噶。
我都係啱啱嫁㗎個女。哦，阿姨，哦，嗱，我講俾你聽。當時我個女問我，媽俾幾多禮金？中意咯，我就咁講嘅。你收到幾多啊？平常心？我收好少啫，收幾萬嘅啫。我同你一樣嘅平常心，我又係收幾萬啊。我就同我個女講，我話你俾幾多禮金我就買翻晒所有金器俾你，我1分錢都唔要。我話。呀，你嗰邊同我呢邊唔同啊！你聽我講埋先，姐姐，如果幾萬嘅話就係下價啦。唔係下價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覺得我個女唔下價，我個女就好似我上邊嗰個呢名咁樣，我個親家對我個女好好，因為我個女係有一個好大嘅優點就係懶，翻我個女就咁脆。我同個女同你個女一樣啊！我個女同你個女一樣啊！同阿小，我個女就好似阿小燕咁樣嘅脆，但係我個親家，你點解要話俾人聽收幾多錢啫，姐姐？唔係啊，阿姨啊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唔夠啊嘛，其他人咧會喺背後度笑你㗎，阿姨。冇人笑，邊個笑你？你有冇人話俾人聽？哎呀，你大張旗鼓咁講嘅咩？仲有一樣，姐姐，你話你收得少係下價，我就先想問你一樣嘢，頭先我冇聽錯嚇，你係大專，你係啊，大專咯。大專生好巴閉咩？我個女本科啊，我都冇咁大要求啦，我都唔覺得我女下價，我係覺得只要你我都講啦，我同我老親講，我話你點樣俾我冇所謂，我話我好命，我揾到個好奶奶，但係我唔係話你唔好，我話我係好命，我揾到個好奶奶㗎，我乜都唔使做㗎。你有咩見解？你又？我覺得佢已經即係點講咧，越咗個男人嘅底線啦。你一開始講8萬幾提4萬，一提又提4萬，你提高咗成半。而家唔係話錢唔錢嘅問題，係即係你哋出爾反爾講好咗幾多，又唔係幾多。你哋嗰邊個已拎咩姐姐？你知嘛？即係等我媽嗰啲朋友知道啦，佢哋喺度笑我媽㗎。我未講完，我聽佢把聲好似你哋嗰邊㗎。因為咧，我哋呢邊興咧，將啲禮金放喺個盤度俾人睇㗎。呢次真係最後一次啦。如果係你哋出爾反爾講好咗幾多錢，你哋又反口，還有咧，你有對比話話冇咁多禮金等於下價，咁你先係大專生先得嗰6000零蚊個月，你唔覺得好自卑嘅咩？我唔覺得喎，我自身條件咁好，低工資點好啊？你係大專啫，姐姐。如果講起條件嚟講，你唔係畢業啊，我靚女啊，幾倍啊？我幾多斤？我標準身材喎，我先至90零，差唔多100。差唔多100斤，我仲瘦過你啦，我仲高過你添咧。你嗰啲係瘦猛猛冇肉啊，我呢啲係有前有後，我又唔係你超有前有後啊！我喺條街度回頭率啊好高㗎，姐姐。800蚊都有前有後啦，仲靚過你嘅添啊！你都唔好講你啦，唔係講靚唔靚嘅，係情人眼裏出西施。係啦，你已經過咗條底線。如果你一開口話16萬，可能人哋會湊夠俾你。俾11萬，俾11講下，俾11講下。平時出街都唔使化妝，啲人都即係回頭率都好高，人哋都係咁望住我㗎。你唔好問人哋邊度人啊，11維度啊，你影響人哋私隱啊，你講啊講啊。喂，我想問你，咁人哋要人哋攞咁多嘅禮金，我想問你，咁你屋企人俾幾多嫁妝你啊？我收幾多禮金同嗰個嫁妝有拉楞嘅咩？咁你有拉楞啦。所以我平常心阿姨啊，你話我收禮金收咗幾萬蚊係下價，我唔覺得下價。有幾大個頭戴幾大頂帽，阿姐姐。你8萬8跟到12萬幾百，跟住10幾萬8，呢一樣嘢，你個親家，你個未來奶奶係覺得第日我唔知仲有咩，你哋有咩要求，所以男朋友走係好正常嘅，姐姐。唔係咁樣講㗎，呢位姐姐，呢位阿姨。咁你個女係獨生女，我仲有個細佬啊，咁其實都係多過4萬蚊啫，有冇咁嚴重咁誇張？又唔係好多，係咪先？你咪多4萬蚊啊？咩多4萬啊？你升到2萬8啊！12萬8，佢應承咗啦嘛。應承咗覺得落實咗就 OK 啦。而家你哋一時一樣啊，姐姐。呢位姐姐啊，你自己有冇車有冇樓啊？你自己有冇啲咩物業啊？哎呀，我有冇咩業？其實你哋聽我講講啊。有冇車有冇樓先？你自己個人名下你有冇車有冇樓先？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講人哋有冇車有冇樓啦。你聽我講講，其實咧你要睇呢個男仔嘅經濟能力。咁佢有冇能力攞得出咧？我而家問你，如果攞得出嘅，佢肯定會俾你嘅。如果佢愛你，咁佢攞唔攞得出咧？佢依家冇。咁既然攞唔出嘅，咁咪算數咯。因為你嫁嘅係嫁呢個人，你都同佢相處咗咁多年咯，係咪先？花咗咁多青春去了解呢個人，咁呢個男人到底對你好唔好啊？你話俾我知好唔好啊？佢對我係好啊，我哋之間都有感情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咪就係咯。咁佢對你好啊，你哋之間有感情，咁點解你因為呢個幾萬蚊一再而三咁樣咧？我搞到佢知難而退咧。我想問下，而家你係定咗正月15嘅，如果係咁樣嘅，肯定係訂咗酒席嘅，或者係擺酒噶啦，係咪㗎？係啊，啲酒席啊，啲乜嘢全部都訂好晒㗎啦。其實我覺得4萬蚊唔多啫，係嘛？咁你而家冇錢，我唔介意。冇呢個能力，你係有呢個要求。咁如果你男朋友要你要
有温碧霞咁嘅樣咧？你都冇，係咪先？唔係，等先嗱，我有個建議啊。啊，你睇有咩建議？你可以嗌你嘅男朋友去出面借，然之後咧借完之後俾咗禮金，你之後你哋兩個一齊去還。我有諗過叫佢咁樣去做㗎。咁你願唔願意先？啊，我係願意嘅，但係我媽知道咗，依家我媽即係乜嘢啊？你聽我講啦，哥哥係咪啊？依家係我媽知道咗，佢就覺得咁樣做唔啱啊。點唔啱？點解唔啱先？因為啲禮金就應該係即係家婆嗰邊出嘅。如果我妥協咗嘅話，以後佢會睇我唔起㗎。你阿媽都係有咩俾人睇得起先？我問你。我媽點啊？阿姐姐，我學到嘢今日。原來因為我女未嫁嘅，原來嫁女可以斷高度、斷斤稱，然之後咧又斷學歷㗎，姐姐。你100蚊，唔係你100斤嘅話，人哋幾多錢一斤啊？原來可以咁樣㗎，我唔知喎。咁咪好咯，你今日有學到嘢啦。姐姐，你頭先你話你出去同你男朋友借，你阿媽話啊，嗰個姐姐喺邊度啊？個姐姐。堅住。你頭先話你阿媽覺得你如果佢出去借，第日個男嘅睇你咩？咁你而家真係提醒到我喎，我真係好後悔喎。我先收咗個38000，哇！俾幾多嘢人，我啲屋全部俾晒我個女，哇！更加睇唔早講啊，姐姐，我個女嫁咗啦而家，咁佢咪睇唔起我個女？我個女貼嫁嘅喎，我女真係賤嫁喎，我貼咁多嘢俾我個女嫁，我收咗3萬幾蚊，我買晒，我1分錢都冇買晒禮金俾，買晒金係，我應該好似貼嗰啲錢出嚟嘅啲禮金，唔係嗰啲金係，我仲要俾埋。我第日我而家住緊啲間俾埋佢，我俾咗3間屋俾晒我個女，咁我真係睇唔起我個女喎！如果咁樣即係，其實咧，我想問咧，你嫁老公即係話嫁俾個老公，然之後係同個老公過日子，但係過啲日子俾人哋睇咧，其實係啊，你要諗呢啲嘢先得㗎，姐姐，人哋講得啱唔啱啊？我啱先同你講完，你哋嘅日子係過俾人哋睇定過俾你自己嘅先？我都唔明你呢度個日子係過俾邊個嘅？係你自己過自己嘅日子定係過俾人哋睇嘅？關佢有咩事啊？我想問你阿媽冇俾嫁妝你，咁你人哋有人睇你婆家有人睇你唔起嘅啫喎。你攞人10幾萬嫁妝嘅啦，佢冇。你攞人10幾萬，你冇嫁妝，有乜可能你冇嫁妝㗎？嚇！頭先你話禮金還禮金，嫁妝還嫁妝，攞得10幾萬你嫁妝到時我阿媽會買啲嫁妝俾我㗎啦，呢樣嘢你哋唔使擔心。你幾多歲？買邊個嫁妝俾你？我想問你阿媽俾咩嫁妝一層你？樓啊？其實應該冇乜人同你擔心嘅，我覺得應該擔心就係你哋自己頭家嗰度替你擔心咯。嫁唔嫁得出係替你屋企人替你擔心咯。其實依家係咁咪唔好但係你唔好嫁啦，擔心叫佢嚟娶我啦，我有3間屋啊！靚女，你嫁杭州，嫁浙江，係咪真係㗎？3間屋㗎你？姐姐，你成日話你優秀，你一個大專生優秀喺邊度嚟？我真係唔明你。你唔好講嗰啲咩大專，我大專生我幾多身材？你靚過李嘉欣咩？其實要收幾多禮金？其實想問你一句，其實你究竟想唔想嫁嘅啫？我梗係想嫁啦。你想嫁你就唔好搞啲搞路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小儀，你收幾多禮金？你都咁靚女啊！哇！咁大佬啊，咁佢俾我禮金啊主要係倒貼㗎。啊？你明？我想問你男朋友嘅學歷係咪高中啊？比你低啊？你大專生好犀利，好巴閉啊嘛！你嘅男朋友係咪學歷高中啊？喂，乜你咁樣講嘢㗎？呢個你自己好好條件好優秀啊嘛！一個大專生喺度講到自己咁優秀，喂，咩嘢大專生？我男朋友係研究生啊，我未來老公係研究生嚟㗎。咁係你啫，人哋討你啊，係你自己攞面子喎。人哋係研究生，佢係做科研㗎。你仲要話自己條件咁好，你仲話咁優秀，人哋研究生都未話你，你而家一個大專生加研究生，你仲要話你好優秀？喂，你個月先攞6000零蚊，雖然學歷咧唔係好高，但係我個樣好好啊，我身材又好好啊。咁你做咩唔嫁大佬企街啫？啦，唉！死火又瘋號啦！你個二玲啊！你全家人都喺度做緊一盤生意，你對你呢個男朋友咧，只係為咗同你自己攞面子，因為佢係研究生。你係為咗呢個男朋友，你係為咗佢個學歷同你自己攞面子。你開頭講好咗係幾多錢就幾多錢，你後尾升價嘅。我想講嘅就係，如果你夠愛你老公嘅，你自己私己你都攞得出嚟。你連你自己嗰啲私己你都唔捨得攞出嚟幫你老公去完成呢一趟婚姻，講咩愛情啊？講得封愛情咩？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呢位姐姐。我理鬼得佢幾千蚊我攞出嚟嘅話，大豆。如果一個女人佢先警啊，佢啲禮金唔會到呢個匿名到手㗎，佢阿媽要揸。咁咪係咯，我都話咯，唔係我唔捨得啊，你知唔知係我媽唔制啊？我哋本身諗住就話正月15擺酒㗎。我嚟查到我同你取消㗎，但係我老公成個月都冇打過電話俾我啊！嗱，我而家問你啦，問你一句話，阿仙姐，你等等，我問你一句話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嗱，一個月都冇打過電話俾你，即係話心涼㗎咯喎。你有冇聽過咧？如果我成日睇啲死人偶像劇啊乜嘢劇嘅，當你咧不斷咁樣去乜嘢嘅時候咧，咁或者到時候佢有個同學啊，咁睇啱啦，你又唔嫁啦，佢儲咗佢啦，咁點算啊你？伴娘啊！人哋職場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點伴娘算，所以。
職場叫我伴娘啊，換衫。係啊，大把啦，你要抬價錢啊嘛，你連下車禮都同我傾啊嘛，掉頭即刻拉個伴娘去登記。好多啦，即刻就伴娘啦，叫個伴娘啦。你又話自己唔知點算，好多自己仲一輪嘴咁喺度，又要求呢樣要求。你睇俾咁多人潤完咧，你自己如果你話覺得呢個男仔，你覺得佢優唔優秀先？老實講，除咗俾唔夠禮金，講真嘅。佢梗係優秀啦，佢做科研㗎，依家準備讀博士喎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過咗啲卯咧就冇呢個做㗎啦。我講俾你知，你話你一個咁樣嘅學歷，雖然你好靚嘅啫，如果佢係一隻潛力股嚟嘅喎，到將來飛黃騰達嘅時候，大把人賀住佢，你賀住你就賀啦。你唔好聽你媽媽嘅，你媽媽係中意攀比嘅人嚟嘅。你嫁去咧，你唔係同佢你嫁過去同人哋生活嘅，唔係同人哋點樣嘅，你唔係同人哋攞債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嗱，有時有啲嘢就係話咧，你有咁嘅樣貌，有咁嘅才華，但係你冇咁嘅命運啊。係啊，你捉唔住就捉唔住嘅，錯過咗就錯過咗嘅。啱啱先，你哋唔好出聲，聽聽呢個一條野性嘅魚啊！靚女啊，其實我應該同你差唔多歲數嘅，即係你結婚啊，你唔係只係睇彩禮，就好似正如小圓姐姐啱先講嘅，你應該睇嘅係對方，即係你嫁個男人嘅條件係幾多。其實你就係而家差個4萬蚊啫嘛。如果你老公好揾得錢嘅話，幾個月或者2-3個月就幫你揾翻嚟啦。呢4萬蚊以後，你可能得到嘅係40萬或者係更多。仲有一個問題啊，等等一條野性嘅魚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咧，你而家咁樣去同佢拗，咁以後咧，你同個未來家婆咧有裂痕，同佢咧亦都有個裂痕。咁有時候咧有句話叫做覆水難收嘅，有冇聽得到啊？我聽到就係人哋對你好失望嘅時候，咁唔好話我哋結唔結啊？哪怕佢唔要呢啲訂金，唔要呢啲酒席，佢都唔同你結，因為係一輩子嘅事情。你繼續講啊，一條野性嘅魚。仲有咧就係你一直話你自己靚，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會覺得自己好靚噶。例如覺得自己學歷高啊，身材正，我哋每個女嘅都好有自信嘅。但係其實得你自己覺得你自己靚，咁人哋係咪咁樣睇咧？你覺得你回頭率高，你出去其實好多麻甩佬都會睇你噶啦。但係你要睇你嘅男人嘅條件係點啊？佢係靚仔定係唔靚仔，定係有錢定唔有錢？如果你自身條件好好嘅話，睇你嘅應該係比較高卡士嘅人。所以你去評判自己嘅時候，你要客觀啲，你唔可以咁主觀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真係如果你係聰明嘅女人嘅話，你應該會去說服你媽媽去點樣解決呢件事。即係你可以同佢多講啲你未來嗰位嘅優點，你哋應該點樣？即係你結咗婚之後咧，有啲點樣好嘅生活啊，收入點啊，即係你可以攞呢個嚟講嘅。咁啊，等你媽媽更加放心而去放低用價錢，即係用彩禮嘅多少去定奪你哋以後。唔係成日攞彩禮嘅大多少去比較，而係去攞你老公點樣對你好啊，你老公幾優秀啊，佢個女嫁個點樣嘅老公，呢一樣嘢去比較。你唔好去攞彩禮，呢樣嘢其實講真啦，聰明嘅人都唔會去攞呢啲多少去比較。幾萬蚊我自己揾都揾翻嚟啦，你同我又唔係幾十萬，講真幾萬蚊我自己都揾到啦。其實你講真，你嘅6000蚊真係算少噶啦，所以你要客觀啲去睇自己。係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姐姐同你同埋一個年紀嘅，你應該要有所感觸先係嘅。你仲話下嫁，你睇下人哋嘅學歷，人哋有朝一日咧，即係點講咧？你莫欺少年窮啊，總有朝一日咧，佢會係變成一個你高攀不起嘅人。如果你今朝一時捨棄嘅，而家珍惜啊，乜嘢都整到晒。我明白啦。